冇錯。喂，係二月。係喎，而家話西馬你台下都得一陣啊，就咁樣嘅。我一時過咗啫。講明先啦，你雖然咧係過咗呢個但係咧仲未過試用期㗎，你唔好再講錯嗰啲嘢啊！哦，我記得㗎，我記得嘅咧就你最中意嘅電視藝員咧就係阿袁彩雲啦。之前我就中意袁彩雲係有嘅。因為你都中意啊嘛，同埋中意食日本嘢同埋中意 shopping 啊。夠啦，我知道啦，夠你啊！你好緊張我嘅。到啦。係啊，我有嘢教訓阿 Sam，你知唔知啊？邊啲啱再答我啊？阿 Sam，我唔該你啦。你有一次咧，就真可以話咧，同佢拍緊拖，但係女士們咧，除咗你要記得佢嘅嗜好之外咧，有啲實際嘅行動咧都好重要㗎。因為我哋女人咧就好中意咧係有呢一個安全感嘅。係嘅。如果你俾到呢個安全感佢哋嘅話咧，就當然冇問題啦。你俾唔到咯喎，我哋呢啲女人啊亂諗嘢㗎。係嘅，我把聲真係高人真係高見啊！使乜講？點入到啊？到啦，聲喎，有啲有啲啊！搭咗啲嘢一陣間上去再講。好啊，你哋玉蘭啊，我話我做電燈膽做咗咁耐啦，我知你買，我知俾我㗎，我知啊，就係我幫你試食啊嘛。咁你兩個啦，喺度傾下偈仔先好冇？我唔阻住你啦。仲快啲！我唔好意思啊，走啦。玉蘭啊！其實咧雖然我係粗心大意，但我對你都係一心一意嘅。咁其實咧，我都唔係無理取鬧嘅，我都係想你尊重翻我啫。不過咧，如果你咁粗心大意，你靠唔靠得住㗎？我當然靠得住啦。咁不如台下咁多位觀眾聽聽我哋唱歌，睇下我靠唔靠得住你。其實咧，我就唔緊張嘅，因為我知道有好多人支持我嘅。你咧？唔知道我唱歌嗰陣時候，會唔會有好多人支持我哋兩個咧？梗係有啦！唱歌嗰個嚟揾啦！邊個位啊？